我還是說這個廣東話，很多人都是廣東人。好高興今日能夠參加麥子興嗰個船刻節，咁啊為我哋澳門增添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節日，亦係一個好重要嘅展覽。咁啊促進咗我哋大家嘅交流，咁啊非常之高興。咁麥子興我識佢就雖然唔係好耐，但係麥子興咧我早聽佢大名，而且咧佢刻印好長時間，而且咧自幼好聰明。咁啊除咗佢集當代而家啲篆刻大師嘅篆刻技巧之外咧，最重要佢打嘅基礎就係我哋叫做刻印叫中秦漢，佢嘅基礎非常之深厚。佢除咗中秦漢，唔係話就咁照嗰樣學嗰樣，而係吸取佢嘅精華，而能夠自己獨立創造，可以講係創造咗自己嘅風格。不論喺章法豐富獨特之外咧，佢嘅刀法都好勁利，而且咧係非常之令人哋睇到呢一方印係好有味道，唔係一般嘅篆刻作品。所以我今日能夠特別今日我一嚟到就急不及待睇下佢呢個印章，係非常之震撼。咁啊有戰國嘅風格，亦有最難刻嘅鳥蟲書。鳥蟲書我知道佢有取法啲韓天行先生嘅技巧，但係佢有自己嘅獨特嘅風紋。呢個就係因為佢博覽所長，呢個就係同佢個學問修養有關，唔係話就咁刻人。最緊要就係學問修養，我呢個係非常之敬佩嘅。咁能夠鳥蟲書入印係好難，如果刻得好，最難。所以咧呢啲咧大家咧可以慢慢欣賞。佢除咗戰國嘅風格鳥書不論漢嘅注嗰種渾厚之外咧，亦有秦印嗰種飄逸嗰種嘅勁力，亦有元朝嗰啲印章，唐宋元個印章嗰個圓潤文雅嘅味道喺度。所以可以講呢個展覽咧係值得我哋咧我哋好江印社嘅人都要多多學習。咁咧呢個係一個可以講係喺篆刻界裏邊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展覽，而且更何況佢能夠係入選國家藝術基金，係以篆刻能夠咁係非常之難得嘅。喺呢度咧我都唔講得多，總之衷心祝賀麥子興呢個展覽取得圓滿成功，亦帶來俾我哋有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多謝。